去食嘢咧，要咁樣咧，食唔到㗎。如果咁咧，掉出去咧，食唔到啊？食唔到。食唔到㗎。嗱，就會俾呢啲咧，呢啲叫金錢斑啊。係嘛？咁金錢斑都係唔係香港原有嘅魚嘅，早10幾年前咧，印尼嗰邊引入香港養嘅。係。哇！佢都識食喎。係啊。佢咪有條嗰啲長尾嘢？係啊係啊！哇！咁另外一個方向啊。唔係條尾啊，條刺啊。好危險咯。哇！哇！鱷魚先生就係俾嗰條刺。係咯。哇！呢條一條兩條啊？兩條啊。兩。好活躍今日，水溫熱中意。哦。哇！見到我隻啊！係啊，好似有人樣咁樣嚇。係啊！哇！好難得見到個水咁樣。哇！大條。擺位啲咩成哇！鴨醋啊！鴨醋。係啊，我而家望住晒。試過我哋咧餵呢條魔鬼魚咧擺得深得滯啊！係咬到。條金錢斑衝上嚟咧，哇！佢咬到你喎。咬到你手添。係啊。花曬。咬到邊個嘅手啊？喂嗰個。咬到成隻手花。哇！哦，整到你啊！哦。嚇？幾狼？你冇定時餵佢㗎？冇㗎。哦。唔需要定時餵嘅，因為。哦。係。因為我哋有時俾人參觀咁樣餵，佢打得就好衰㗎啦，又入翻去休息嘅嚟嘅。係。但係咁其實呢兩條魔鬼魚咧，係啲漁民咧落網捉魚嗰陣時咧，佢唔小心搞到個網度。係。嗱咁大家都知咧，魔鬼魚條尾部有條刺㗎。係啊係啊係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啲漁民咧捉咗佢上嚟之後會點啊？斬咗佢條刺嘅。係啊。咁斬咗條刺咧，連尾連刺斬添啊！直頭係。斬咗佢刺個以上部分啲，咁咧放翻落去咧，佢都未必可以生存到。係啊係啊。咁咧唔可以生翻條尾出嚟。咁呢度有兩條魔鬼魚。有一條俾人斬咗條尾嘅，不過好彩生存到。有啲就會點啊？唔斬佢條尾就會點啊？鉗走佢條刺算啦，揾嘢鉗走佢。咁鉗走咧，可以2、3個月後都生翻條刺出嚟㗎啦。街市見到啲活魔鬼魚，真係見到係冇一條刺咧就係。係啊，剪咗佢㗎嘛。咁咧其實佢條刺